我哋嘅票房咧而家其實係邁向1000萬啦，我叫做我哋，因為過咗900萬，我哋爭好少就到1000萬。不如我哋俾啲時間幾位可以呼籲下你哋，叫多啲 friend 入嚟，等我哋可以衝破1000萬啦，好唔好啊 ？Thank you。好如果今晚係第一次睇嘅朋友咧，我好希望你喺個故事裏邊揾到共鳴啦，亦都好有滿足感咁樣離開間戲院。有冇滿足感啊？一定有啦，係咪啊？非常多謝大家。FG Facegram 啊，叫 Facegram 係啦，冇錯。FG 小姐坐住啊！整㗎啦，好多謝各位，希望你介紹多啲朋友支持呢部戲。Angus 咧，咁梗係即刻喺 FG 嗰度交啲廣告費啦，係咪？大家繼續入場支持啦！我哋會聽日會帶埋部片去東京俾其他。爭少少就過1000啦喎，係啦，咁啊呢個過1000係我知道導演心願嚟嘅，因為呢個係佢哋兩兄弟真係第一套電影，咁我好欣賞佢哋啦，咁亦都覺得新嘅一代嘅創作人係好需要大家支持嘅，咁唔係盲撐嘅，好睇先宣傳，唔好睇嘅可以同我哋講嘅，咁如果好睇嘅推薦俾一啲未睇過嘅朋友睇啊，咁因為呢套戲都尾聲㗎啦，咁就係靠大家去延續我哋呢套戲嘅生命，因為嚟緊會有其他片上嘅，咁希望大家如果好睇嘅推薦俾身邊嘅人。團伙唔識得㗎，係啊，團伙唔識得㗎嘛，同埋大家睇完應該都好感觸或者好感動㗎嘛，係嘛？將呢個感覺帶俾其他人啦，係咪？等我哋破1000啦 ，OK？ 多謝，係咩？喂。好啦，咁又望大家記住出多啲 post，叫多啲 friend 過嚟繼續睇我哋冇睇到啦。嗱，為咗多謝大家。